各位觀眾，我係 Dan 爺。最近有啲香港嘅朋友問我，退休之後翻到嚟中山呢邊居住，日常生活究竟係點樣嘅咧？物價貴唔貴咧？今日係我哋翻工嘅日子，工作日，我哋就同大家一齊去食個晏，睇下究竟喺呢邊中午食餐飯要幾多錢，同埋質素係點樣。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去睇下啦。同同事去食晏，就梗係唔係去5星級大酒店啦。我就嚟到一間已經有超過30年歷史嘅街坊小店，呢度叫做海尼冰室，位置就喺港口鎮嘅2馬路，幾十年嘅老店啦，全部都係街坊幫襯。呢度勝在現炒現煮，夠晒鑊氣，夠晒新鮮。我哋分別叫咗2個碟頭飯，我叫嘅係涼瓜牛肉飯，我同事叫嘅係紅燒豆腐飯，仲要送2個例湯。我就為食啲，加咗個凍飲。除咗即炒嘅碟頭飯，呢度仲有好多我哋細個嘅時候喺香港嘅特色飲品，乜可以紅豆冰、菠蘿冰、雜貨賓治啊咁樣。夏天過嚟就啱晒咯。好啦，飯就食完啦，質素都非常之好啊，飯好軟熟，牛肉有牛肉香，涼瓜有涼瓜味，豆腐就梗係有豆腐味啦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價錢，真係夠晒貼地啊嘛！2個飯，2個例湯，加埋條飲品，呢邊32蚊啫。你哋覺得點啊？呢度仲有其他嘅菠蘿冰、雜果冰等等，好似我哋香港嘅真正冰室一樣。有興趣嘅過嚟啦，我帶你去。